咁好不幸咧，今個禮拜又傳咗一啲關於疫苗好爆嘅消息出嚟啦。即係美國嘅 J&J 疫苗、Johnson & Johnson 嘅疫苗咧，又傳出話咧就有機會咧引起嗰個腦靜脈竇嘅血管栓塞咁樣。咁呢個咁嘅問題咧，之前上次嗰條片我都講過啦，就係英國牛津疫苗咧，就似乎咧都係有咁嘅問題嘅。大家要知咧，其實呢兩種疫苗咧，Johnson & Johnson 同牛津咧，佢係用同一個平台啦，即係話同一個類似嘅科技嘅，即係話我哋叫做用一個病毒嘅載體啊，即係話兩隻咧都會用呢個腺病毒咧，就即係將一啲嘅遺傳物質咧就打落人體嗰度嘅。咁而呢個 Johnson & Johnson 咧就係用一個人體嘅腺病毒啦，咁而呢個牛津疫苗咧 AstraZeneca 嘅疫苗咧就係用呢個嘅黑猩猩嘅腺病毒嘅。咁兩者嘅技術咧，其實都有相類似嘅地方啦。咁同埋咧，就睇落咧，嗱喺今次咧喺美國嗰度咧，就話叫停咗呢個 Johnson & Johnson 嗰個疫苗嘅注射啦。咁 so far 咧就大概有600零萬劑咧，就喺美國用咗啦。咁就總共咧就有6單呢啲嘅腦靜脈竇血栓塞咁嘅情況嘅。嗰個機會率大概就即係每100萬劑咧就有一單啦。咁而喺英國牛津疫苗咧，就呢啲咁嘅靜脈栓塞嘅機會咧，大概100萬咧就有4單到啦。咁呢個當然有少少分別嘅，咁但係以嗰個規模嚟講咧，個 magnitude 嚟講咧，就都算係 comparable 啊，即係有啲近似啊。咁再加上兩者又用同一個嘅技術平台咧，就似乎咧就疫苗同呢個腦部血管栓塞咧有關係咧，個證據咧就越嚟越明顯啦。唔少人咧都會覺得哇，即係啲疫苗開始打之後咧，有呢樣嗰樣副作用，嗰啲專家咧永遠都話，呢啲同咧疫苗無關嘅，咁即係唔使問都係即係個答案一樣嘅咁樣樣。嗱，其實咧就大家喺呢件事情上面咧，你就睇得出咧，其實並不是咁樣樣嘅。疫苗咧就嗰個喺個研究階段咧，咁譬如佢第3期研究，通常牽涉譬如幾萬人、3萬人、4萬人咁計啦。咁一般嚟講咧，就喺呢啲咁嘅3期研究裏面咧，即係我哋要睇得出疫苗個效果啊、安全性啊，咁即係呢啲資料我哋可以睇得到嘅。咁但係咧，就如果有啲好少見、極少見嘅副作用咧，就唔能夠話即係喺呢個幾萬人嘅研究裏面咧睇得清嘅。咁通常咧就要等佢即係開始喺人群裏面開始打嘅時候咧，有好多人，譬如有10萬人、100萬人、幾百萬人咁樣之後咧，咁你就開始咧會睇到一啲非常非常少見嘅副作用㗎啦。跟住等於你即係譬如你出架車，咁車廠嗰度當然會測試架車嘅安全程度啊、可靠程度啊各樣啦。咁但係咧好多時咧就你會發覺咧就係啲車咧就賣咗出去之後咧，咁一段時間之後就話賣咗好多啦，咁啲人咧就發覺有啲問題喎，跟住先回收翻嚟整翻嘅。咁呢個係即係一定好難避免嘅嘢嚟嘅。咁今次咧亦都係一樣啦。我之前都有啲片講過啦。咁就一般咧。就喺譬如歐美呢啲國家咧，佢就即係疫苗推出咗之後咧，就有呢個叫做 post-marketing surveillance 啊，即係話咧出咗賣咗出街，咁開始開打嘅時候咧，咁就會一路咧有個機制咧就睇住有冇咩特別唔妥嘅問題，咁要提早發覺咧，咁要保護大家。咁喺英國咧，我哋叫做 Yellow Card System 啦，咁即係話有張黃紙，咁等大家咧就將嗰啲可能嘅副作用咧就報上去。咁喺美國咧就有一個即係20年歷史嘅制度咧，叫做 VAERS 一樣啦，就俾大家咧就其實任何人都得嘅，即係話如果你係病人家屬也好，你係即係醫護也好，你係打針嗰個又好，如果你發覺有啲人打咗針有啲唔妥，即係就算唔需要話好合理，或者你覺得真係好肯定有問題嘅，即係你覺得佢打咗針之後佢好似即係有啲便秘喎，咁佢打完針之後佢有生痔瘡喎，咁樣咁你都可以報上去嘅喎，即係冇人話你會嘥錢嘥時間，冇人咁樣嘅。咁決定嗰啲問題係咪需要再進一步
調查需唔需要嗌停嗰個疫苗嘅注射咧，係專家嘅責任。咁佢咧就譬如好似美國呢次咁嘅情況咧，就係 VARS 嗰度裡面嘅專家咧，就一路喺度睇住啦。咁有1個、有2個、3個嘅腦靜脈竇栓塞出現啦，跟住咧佢哋又睇得好緊啦，一路留意住。跟住咧就有第4個、第5個，到第6個嘅時候咧，佢哋就知道啦，應該有啲問題啦。咁所以咧，佢哋就決定咧就要暫停呢個疫苗嘅去注射，睇清楚有冇咩問題先，係暫停啫，唔係話真係唔得喎。咁但係咧就一定要搞清楚先。腦靜脈竇血栓塞咧就係極端少嘅，即係話而家咁睇咧，100萬劑疫苗裡面有一單咧係非常之少嘅。呢個咧就即係差唔多個機會率咧，等於俾雷劈中咁嘅機會咁上下啦。咁但係咧就因為咧就喺即係呢啲國家嘅制度裏面咧，就人命咧就一定係最重要嘅。就算佢係幾少見，一定咧就要搞清楚去保障公眾利益嘅。咁但係並不是冇代價㗎啦。當你個疫苗開打嘅時候，打咗好多劑，跟住傳出有啲咁嘅問題，跟住你有個政策叫停嘅話咧，暫停都好啦，肯定咧就對大家對疫苗嘅信心咧有唔細嘅打擊嘅。即使之後你發覺係 OK， 咁啊可以繼續打，或者某啲條件之下咧，你可以覺得佢仍然係安全，可以繼續打咧，之後咧打疫苗嘅人應該會少咗一大橛㗎啦。咁而少咗人打嘅話，咁當然好明顯就會有多啲人因為 Covid而死亡嘅。嗱，當然呢一刻咧就都係喺調查當中啦，估計都應該係幾日啊或者幾個星期之內咧就會有結果啦。即使咧如果佢個結果真係證明咧就話呢個疫苗係同呢個腦靜脈血竇栓塞係有關係嘅話咧，未必咧一定係會完全唔用呢隻藥嘅喎。點解咧？譬如舉個例，大家都知啦。而家我哋用開嘅即係 Moderna、Pfizer、BioNTech 或者佢嗰啲叫復必泰疫苗啦。咁呢啲都係 mRNA 疫苗啦，就所用嗰個科技咧就同呢個牛津疫苗啦，同呢個Johnson & Johnson 疫苗啦完全唔同嘅。呢啲疫苗咧，大家都聽過咧，佢咪係每100萬劑咪有4-5單會引起嗰啲嚴重過敏反應嘅。嚴重過敏反應咧，即係話嗰啲氣喘啊、血壓低啊、心跳啊、即係嘴腫到孖潤腸嗰啲咁啊，要入醫院嗰種咁嘅敏感啊。嗰啲敏感如果你唔理佢咧，理論上都有生命危險嘅。咁但係呢樣嘢咧已經係證明咗係同 Pfizer、Moderna 或者復星 BioNTech 疫苗係有關係嘅，係由疫苗引起嘅。咁呢樣嘢已經證明咗咯。咁但係點解我哋仲用緊嘅？因為呢樣嘢係極端少嘅嘢嚟嘅。咁而同一時間咧，如果呢啲咁極端少嘅問題咧，就我哋如果發覺得早，咁就通常咧呢啲都係打完針之後半個鐘頭之內會發生嘅嘢啦。咁如果我哋小心啲，咁打完針之後觀察耐啲嘅話咧，咁就如果有人有呢啲問題，我哋早啲發覺，咁而即係嚴重過敏反應咧，就有啲好有效嘅解藥㗎喎。咁咧打針咧就即刻冇事嘅。咁嘅話咧，其實疫苗咧喺某啲條件嘅限制之下咧，係仍然可以用嘅喎，唔係一定唔用得嘅喎。咁當然 Johnson & Johnson 或者牛津AstraZeneca 疫苗嗰個最終佢係會即係大家會點樣用咧？咁我唔知道啊。咁但係咧就佢其實咧都有機會咧喺某啲限制條件之下，譬如好似歐洲咁樣，即係譬如可能因為後生啲嘅人咧就患上呢個腦靜脈竇血管栓塞嘅機會大啲啊嘛，咁限制啲年紀大啲嗰啲人先打咯。咁或者女性比較多啲呢啲咁血栓塞嘅問題，咁或者限制淨係男性打咯，咁繼續可以用嘅喎。咁你話咁好冇道德喎，咁唔應該。大家咧要用一個宏觀嘅角度去睇喎。腦血管栓塞就當佢100萬劑有一單啦。咁其實咧就嗰一單都未必一定死啊，咁都有藥可以醫嘅。咁我當佢真係每一個都死啦咁樣，咁即係死亡率就100萬分之一。咁但係染上 Covid 嘅話，咁死亡率可能1%或者到3%，睇下邊啲地方啦，係嘛？即係100個人患上 Covid 嘅話咧，就有1至3個會死。
咁一比較之下咧，你就知道邊個風險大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歐洲方面嘅建議都係話，即係初頭啲人聽到好似好矛盾啦，就話你既然話疫苗會引起呢啲血栓塞，點解仲話疫苗係安全應該打咧？其實就係咁嘅道理啦，即係話咧佢有一個好少見、好少見嘅副作用嘅。咁不過咧就 overall 嚟講，對大部分人嚟講都係安全嘅。咁當然咧就即係就調查清楚之後咧，可能會有啲條件嘅限制咧嚟保障大眾。咁其實咧係仍然可以用嘅。咁就大家要知道咧，就全世界而家有好多人咧係冇疫苗打嘅，咁亦都唔係一啲血栓塞嘅即係高危人士，佢哋又好希望打到疫苗咧。咁就其實咧嗰啲地方，譬如話第三世界啊，好多人咧打咗疫苗咧可以拯救好多無數嘅生命嘅。咁所以咧，大家應該從呢個角度去睇啦。咁有啲人會問：哇，我啱啱打咗呢個 J&J 疫苗喎，咁點算啊？好驚喎！嗱，其實咧呢啲咁嘅腦靜脈竇血管栓塞咧，發生嘅時間咧一般都係打完針第4日到16日之間發生嘅。咁如果你打針已經過咗呢個時段咧，咁其實就冇乜好擔心啦。咁但係如果呢個時段未過嘅話咧，咁你就要好小心，要留意佢即係腦血管栓塞嗰啲病徵啦。咁譬如話突然間好頭痛啊，即係有啲會抽筋啊，有啲去睇嘢咧有重影啊咁樣。如果有啲咁嘅現象咧，咁就一定要盡快睇醫生啦。咁好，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希望咧就可以釋除咗大家一啲嘅疑慮啦。咁請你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